李元亨，琴日記招你嗰段心情剖白，邊個教你？我。你喺記者面前扮晒情聖係邊個教你㗎？都係我。而家呢件事只有10零個人知。如果我收少1毫子嘅話，將會有20個人知、30個人知，或者全香港人都會知。張強，你夠膽爆呢件事出去，即係違反律師守則，違反律師同當事人嘅保密協議，你自己都唔得掂啊！係咯，大家唔好意氣用事啊！錢銀嘅嘢係可以傾嘅啫，我相信大家一定可以丟到個合理嘅價錢嘅。Frankie， 我哋條船就算冇咗張強都唔會沉，係佢自己要跳船，你唔需要再跟合約俾酬金佢。佢敢爆一句説話，我要佢即刻釘牌。我預咗釘牌㗎啦，我預咗提早退休㗎啦。但李生你就冇咁安樂喎，教唆強姦好大罪嘅，你而家下半世喺監獄度踎啦。Frankie， 你唔使理呢隻癲狗，佢曾經做過你代表律師，佢所講嘅每一句説話，法庭都唔會接納。張強，你一個人一把口，你覺得啲人會信你咩？法庭唔接納我嘅説話唔緊要㗎，但我都會繼續講。我會同報紙講，同記者講，同電台講。我張強份人冇嘢叻，最叻就係死剩把口。我會由你第一日同死者開始講，你點樣一路同佢傾偈，一路望住個空。你點樣借住俾工作佢，揾機會同佢單獨相處。你點樣揾藉口叫佢3更半夜上嚟你 office 度，偷偷地喺杯嘢飲度落藥。你點樣重口味到丟埋你自己嘅司機上500萬，即刻俾你！呢張 check， 當我揞住你癲狗8號。多謝晒喎，李生。劉子樂呢單 case 已經正式進入法律程序，我覺得我哋要先揾一個大律師去負責呢單 case。李元亨呢啲有錢佬就揾到郭家圖呢啲資深大狀啫，我諗我哋都要透過法援嗰邊幫手。等我揀定幾個大狀，下次等劉生自己決定。我而家擔心嘅係，以我哋手頭上嘅證據係冇可能證實到劉子樂係受唆擺而犯案。案發當日辦公室裏邊得3個人，一個死咗，剩翻佢同李元亨1對1嘅證供，加上死者身上有得佢一個人嘅皮膚組織，佢嫌疑最大，個官點可能會信佢喎？尋日李元亨開完個記者招待會，講到自己好似個受害者咁。網上面有好多討論，都傾向相信佢同死者係男女朋友嘅關係。又點會有人信佢叫個司機強姦自己個女朋友？我哋要揾到證據，證明李元亨喺記者招待會上面講嘅全部都係假話。Libby， 你同 Jason 去模特兒公司問下，有冇人知道譚雪兒同埋李元亨係曾經發展地下情，同埋譚雪兒有冇同人講過佢同李元亨嘅關係？小姐，要你代我開會，麻煩晒喎。你仲好講要我代你開會？我係你秘書咋，唔係你代言人啊！呢度係李元亨嗰500萬律師費，你同我計計要拆翻幾多俾公司，轉頭開張票俾阿坑嗰邊。單 case 你 pull out 咗噶咯喎，點解佢仲會俾錢你嘅？呢老細我係邊個啊？張強啊，唔係咁易度條橋都值500啊嘛。嗱，老老實實啦，我跟咗你咁耐，你從來都冇試過有一單 case 係打到一半斷纜嘅。究竟咩原因你突然間 pull out 先？又你講啊 Pat 姐，過唔到自己會成晚瞓唔着，我都失眠咗成個禮拜。喂，你啲咩眼神啊？我都係人嚟㗎，你唔好當我禽獸得㗎。啱先你計條數之後咧，我攞李元亨呢單 case 嘅所有資料俾司徒全多。喂，想唔想再瞓得好啲添啊？你咁講咩意思啊？我知你想點㗎，我翻嚟啊！費事一世你攞俾做泄露機密。你唔好咁小氣啦，單 case 都同你無關咯，你咪當幫佢 hassle 咯，橫掂佢啲 case 你不嬲都幫開佢嘅。夠啦夠啦，佢呢單官司打成點唔關我事，我淨係應承過卓 Sir 幫佢保住主席呢個位3年，其他嘢我係唔會理嘅。OK？ 係。KC 想請你去佢間房。我而家即刻過嚟啊！張強，
希望你可以俾多個理由我。咁你咪當我同李生嗰邊嘅律師團隊唔夾咯。嗰個 George 哥啦，見到我淨係寫到只口篤鼻，叫請我做嘢咧，永遠冇講唔該兩個字嘅。喂，我傻叻嚟㗎，我唔係佢跟班啊！唔好再講埋你廢話耍我啦。之前梁永祥單官司搞到公司冇咗3個大客，你話要打落去唔肯退，我由得你。而家李元亨呢單公司打到一半，你話唔打，你話要退，我都只係想攞多個理由啫，唔係過分啊嘛，張律師。嗱，咩理由都好 ，KC。總言之咧，我同我當事人就唔係抹面收場，我哋係和平分手。呢張500萬嘅支票咧，係李生笑住有親手交俾我係收足錢先解約，我冇令到公司唔見1毫子。Donald & Co 係香港最大嘅華資行，我哋公司有規有矩，我唔會容許公司啲律師喺度亂咁嚟。如果你唔守我哋嘅規矩，我就會踢你出去。呢次我想問下你啦，根據公司守則，邊一章邊一節踢我走啊？我會依足你合約列明嘅賠償金額賠償俾你，我仲要買起你嘅股份，價錢比現有嘅估值多2成。對唔住啊 ，KC， 就算你俾多1倍錢我嘅答案都係 no。你唔喺度出身，你喺度冇根。如果我係你，可以攞得幾多走就攞幾多走啦，無謂喺度賴死。我就喺呢度賴死。卓 Sir 未出翻嚟之前，冇人可以踢到我走。Henry 唔得，你都唔得。KC， 如果你冇嘢講嘅話，我翻出去做嘢先。KC，咁急揾我上嚟，發生咩事啊？我啱收到個 email， 係一個叫 Tony 嘅人 send 俾我，裏邊有一份附件，就係軍圖娛樂嘅 IPO， 入邊有我哋刪改過其中一份財務報表。點會咁㗎？個 Tony 究竟係咩人啊？佢有咩説話留低啊？除咗附件之外，個 email 咩都冇。不過我懷疑佢係聯交所嗰邊嘅人。頭先我聯絡過 Mary， 佢話俾我聽，軍圖娛樂 IPO 俾聯交所 hold 住咗。如果一定係聯交所嘅人嚟㗎，佢新文件俾你究竟想點啊？你冷靜啲好唔好？我點可以冷靜啊？啲文件上面全部我簽名啊，唔係你啊！件事爆出嚟，知我做大盤數，我要孭上身㗎。我同你講，你而家淨係做一件事，我唔理用咩方法、咩關係都好，你幫我查下 Tony 嘅 email， 揾到個 IP 地址出嚟。如果佢想我哋死啊，啲文件都仲喺 ICC 手啦。總之我應承你，佢要錢我俾錢，你一定唔會有事。我諗大家都唔係好清楚，而家公司發生緊咩事？一個字講晒，亂。阿卓 Sir 坐監之前咧，就安排咗希素坐主席嗰個位。佢以為咁樣可以逼阿 KC 靠邊站，點知而家每次開會，最惡嗰個係邊個啊？咪仲係阿 KC 啦。坐呢度啊，係人都知道 KC 非人霸道㗎啦。就算我喺公司點樣搞內部鬥爭好，斷估佢都唔會搞咁多呢，call 呢檔攤啩。阿卓 Sir 唔喺度 ，KC 就係公司嘅頂頭柱，你冇理由叫我哋而家拆咗條柱㗎。間公司啊，即刻冧檔㗎啦！我知道你哋擔心啲乜嘢。嗱，佢而家係捏住公司嘅喉嚨，佢同佢兩個親信每年貢獻俾公司嘅生意有7成咁多。不過我想話俾大家聽咧，阿 Duncan 同埋 Martha 已經企咗喺我呢邊。只要我哋大家目標一致，喺嚟緊呢個大會裏邊，大家一齊舉手踢走阿 KC Lau。嗱，我保證 Donald & Co 生意唔會跌多過1成，你哋嘅分成亦都唔會少過而家。KK， 你成日話俾我聽，阿 KC 睇你唔起，你唔會反對我嘅提議㗎？就算卓 Sir 喺度嗰陣，都踢唔走 KC。
你覺得我哋幾個可以咩？咁咪咯，踢走 KC 啊，公司係要執位，難保唔亂過而家嘅喎。公司仲有張強呢個麻煩人，成日恃住自己有特權，冇到 KC 喺度，我驚佢啊更加有恃無恐啊！你哋成日匿埋喺屋企，梗係唔知道佢搞緊乜嘢啦。你以為佢撐住公司啊？佢踢走阿卓 Sir 就係方便自己喺公司可以抽油水揾着數咋。我哋軍圖嘅 IPO 真係講得似喺3個月內搞掂。證監同聯交所都 pass 咗，仲有咩問題啊？包銷數我傾好咗啦，佢就會配合我。我已經照你嘅説話，喺永日證券公司開咗個1000萬嘅戶口。我將啲文件 send 咗去你 email。多謝晒啊！入邊嗰個男人就係軍圖娛樂嘅 CEO Andy Law。我諗你哋應該聽得明佢哋講咩嘅啦。KC 就係利用軍圖娛樂嘅 IPO 收取咗1000萬證券戶口嘅賄款。個 IPO 唔係登勤跟開嘅咩 ？KC 呢隻老狐狸用佢嘅徒弟嚟做擋箭牌，我唔想登勤佔呢隻老狐狸嘅師弟啊！不過話晒佢都係公司嘅王牌，我唔想成件事搞到上去 ICAC 嗰度，最好自己私了，一人一票踢走 KC Lau。我反對 KC 咁做係唔啱，但係講到底，佢從來冇傷害到當路人曲嘅利益。我覺得呢件事，我哋應該隻眼開隻眼閉。我都反對，我認為我哋而家最好嘅就係乜都詐唔知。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嘅利益冇少到。唉 ，Henry， 我年紀都咁大啦，無謂搞咁多嘢啦。大家坐埋一條船啊，就係想隻船穩穩陣陣嘅啫嘛，未必一定要做掌舵嗰個噶嘛。Peter， 你記住啊！如果再有記者打嚟問李元亨嘅事咧，你一句都唔使答，給佢先得噶啦，啊！我問過晒模特兒公司嘅人，佢哋個個都話死者譚雪兒份人好靜，好少同人傾偈，做完嘢就即刻翻屋企，所以根本都冇人知道佢究竟有冇拍緊拖。如果佢真係同李元亨搞地下情，有可能佢有心隱瞞身邊嘅人咧？佢哋一定唔係拍緊拖。警方資料話，譚雪兒部電話裏邊根本冇李元亨嘅電話號碼，係李元亨收安排咗佢哋嘅關係。咁會唔會係譚雪兒有另一部電話而警方揾唔到？其實除咗案發嗰次之外，譚雪兒有冇單獨上過李元亨 office 啦？我揾下先。其實喺呢1年入邊咧，死者譚雪兒咧係上過李元亨 office 3次嘅，分別係7月8號、9月16號同埋10月1號。呢3次咧都係下午嘅時間上去，而每一次佢嘅經理人都會陪埋一齊。你師傅係李元亨嘅前代表律師，我諗你唔方便插手呢單 case。唔好意思啊。娛樂圈 pair 情侶都俾人影過相㗎啦，佢哋一個就係模特兒，一個就係商界名人。我就唔信香港咁多狗仔隊、咁多記者，都冇人撞過佢哋，冇人影過佢哋相咯。你之前唔係識啲記者朋友嘅，你試聯絡翻佢哋，睇下有冇人影過譚雪兒同李元亨拍過拖嘅相。都好喎。冇用㗎。喺案發之後嗰個禮拜，元芳發展喺全港嘅8份報紙、5本報章入邊買晒全港嘅樓盤廣告，擺到明啊，就想塞住傳媒把口啦。阿 Nick，你咁想講，來俾你講晒佢啦。唔好意思啊，我都係唔講。阿 Nick 啊，
咁你覺得我哋呢單 case 應該由邊度入手好啊？唔好問我啦，我咩都唔知嘅。佢都係隨口噏下啫。誒，你唔好講住啦。阿 Nick 啊，其實有咩唔怕講喎？我都係提議下㗎咋。如果李元亨真係冇同死者喺埋一齊嘅話，咁佢喺記者招待會出示嗰幾張同死者嘅拍拖照就一定係假，好有可能係兩張相合成埋一齊。即係話只要揾到合成之前嘅嗰張原裝相，就可以睇爆李元亨講大話？我哋試下上網或者雜誌度揾翻譚雪兒呢2年嚟影過嘅所有相。Thank you, Nick。喂，獎嚟㗎，接住。我咪講咗咯，我今晚10點鐘送到佢返公司，之後唔夠半個鐘頭，李元亨就叫咗我上去辦公室，之後嘅嘢你都知啦。我想知道多啲細節，咁樣先至可以幫到你。你幫我乜嘢啊？你幫到我唔使坐監咩？劉生，我好希望你明白，你喺口供度已經承認咗你有強姦過死者。我嘅責任喺呢單官司入邊，幫你搜集更多對你有利嘅資料同埋證據，再交俾代表你嘅出庭大狀，由佢去部署點樣幫你求情。方律師，你做咩想知啊？劉生，我想知道你幾多點鐘同喺邊度接死者去公司？嗰晚我約咗佢9點半喺模特兒公司門口等，佢大概遲咗5分鐘先落嚟。咁你接咗佢之後，到送佢去公司嘅途中，你有冇車佢去其他地方？又或者佢有冇要求過去其他嘅地方？冇，我冇車佢去任何地方。咁佢上車嘅時候，精神狀況係點樣？似唔似食咗軟性毒品嘅狀態？唔似。佢上車嗰陣同我講咗聲唔該。唔該晒你啊！之後仲打咗個電話。喂 ，Kitty 媽。講嘢好流暢，好正常。星期1、2點啊？唔得啊！星期1我約咗去 sponsor 嗰度試衫啊，因為我哋晏啲啊。咁你再諗下，喺整整25分鐘車程入面，你有冇見到佢食藥？冇。希嫂啊，我頭先見過劉子朗，佢話我聽，由佢接死者譚雪兒返元芳發展，佢覺得整個車程入面，譚雪兒嘅精神狀況都唔似有服食過軟性毒品嘅症狀，佢冇可能食咗藥先至去李元亨嘅 office。咁即係話佢喺 office 入邊食藥嘅？當時嘅 office 只有2個人，佢冇濫藥嘅習慣，亦都知道自己對藥物有敏感，咁冇理由佢會有軟性毒品喺身㗎。啲藥係李元亨㗎，係李元亨俾佢食㗎。聯交所俾我哋嘅官方解釋，就係下個月17、18號有2間新嘅公司要上市，所以軍圖嘅 project 就要 hold 住先。係咪藉口嚟㗎？佢哋嗰邊究竟查到啲咩啊？聯交所嘅朋友話俾我聽，今次 hold 住 IPO 嘅係監管事務部嘅同事，我懷疑 send email 俾 KC 嗰個人就係呢個部門嘅人。呢條友。總共 send 咗3次 email 俾阿基斯，但咩都冇講，淨係得一頁財務報表，咁即係想點啫？咩？我知你一定有辦法幫我揾嗰條友出嚟嘅。KC 啊，你覺得我哋應該點做？仲諗緊？你話咧？我肯定呢個係聯交所嘅人。如果佢可以 hold 得住個 IPO 嘅，即係佢嘅 post 根本唔低，但係佢冇爆我哋出嚟。應該只係得一個目的，就係想分翻份。如果件事爆出嚟，Duncan 啊，師傅幫咗你咁多，你係時候還翻俾佢啦。你咁講真係要我孭晒拱我去死啫？件事係你老公搞出嚟嘅，我一毫子好處都冇收過啊！我幫佢拉出雞要落馬，我咩都還清㗎啦。ICAC 上面拉人嘅，我哋咩都爆晒出嚟，做乜大㗎 ？Duncan，如果件事爆咗出嚟嘅話，你根本都拉唔到身啦，何必又拉埋我老公落水啊？嗱，總之我向你保證，
如果你有咩損失嘅，我哋兩公婆一定還翻俾你㗎。今朝我喺銀行攞咗啲現金出嚟，只要個 Tony 開個價，100萬就100萬，200萬就200萬，我就唔信錢揞唔住一把口。真強，你記唔記得當年你俾人釘牌嘅時候，我話你冇事你就冇事，上次係咁，今次都會係咁。我警告你，唔好再喺我面前發爛渣，你仲未夠資格。係軍圖娛樂嘅財務報表啊！你仲企喺度，快啲幫手執啦！我而家即刻打翻陣間，叫你收翻軍圖 IPO 啲文件翻嚟先。係咪有咩消息啊？通完 email 要300萬。點解我有事啊？我知你唔可以介入劉子樂單 case， 但我真係想問你一個問題，你答我一個問題就夠㗎啦。案發當晚，死者喺李元亨嘅 office 嗰2個鐘，究竟發生咩事啊？對唔住啊，我係唔會回答你嘅問題。如果我俾答案你，就已經違反咗律師嘅守則。要證明劉子樂嘅口供冇講大話，我就要推翻李元亨喺記者會所講嘅嘢啊！咁你咪自己揾證據，自己揾證人咯。你哋煩我都冇用㗎。呢單 case 我唔會再掂㗎啦。我一句都唔會再講，一隻字都唔會再提。你話我聽啦，我保證唔會有第3份鐘係你同我講㗎。卓律師啊，你知唔知你而家喺度教唆緊我，違反律師嘅保密協議啊？呢件事傳咗出去唔止你有事啊，我自己都俾人釘牌啊！你信我，我唔會講，貓飯唔講，Libby 都唔會講。我當事人就嚟要上庭啦，我再揾唔到幫到佢嘅證據，佢真係有機會坐一世監啊！張強，李元亨講嘅大話已經呃晒全部人啦，但事實係我當時被教唆先犯案，你知㗎。我唔係想幫劉子樂脱罪，佢強姦係的而且確嘅事，我只係想喺法庭度，喺法官同陪審員知道真相嘅情況下，俾個公平嘅裁判佢啊！你記唔記得你同我講過啲乜嘢啊？你叫我幫你，你叫我放棄李元亨單官司，我做咗啦。可能喺你嘅角度覺得我做得仲未夠，但喺法律嘅角度，我已經對我當事人好唔公平。你明唔明啊，卓律師？對唔住，張律師。Close your eyes, can you feel it? The wind blowing on your face. Can you touch it? Can you hold it? It's gentle and soft. Open your eyes and see the flower is beautiful. The sun is smiling, the sky is blue. The birds are singing to you. Can you see? Oh, can you see? It's beautiful there.
張強，我聽日會同阿 Nick 傾一單新官司嘅案情。先至聲明啊，呢單 case 同李元亨單官司一啲關係都冇。你有冇興趣先呢？好啊，聽日見。聽日見。我上去拎埋最後嗰箱嘢落嚟。Henry， 差唔多啦。KC 知唔知你攞晒啲舊文件落嚟？今日律師公會有個會要開，佢冇咁早翻。係啦，佢啲 case 已經 close file 入晒檔噶啦喎，你仲攞嚟做咩？KC 咁貪，我就係唔信佢喺公司做咗咁多年都未曾甩過水。我而家叫啲核數師 check 過晒佢以前做過嗰啲 case。只要有一條數唔啱，我就要佢同 ICAC 解釋。你放心啦，我唔會搞到軍圖 IPO 同埋拖埋你落水嘅。多謝 Henry。呢段係啱啱喺大廈天台影到嘅 CCTV。喺10分鐘之前，呢位女士將啲紙掟咗落街。我認得呢位女士好似你公司嘅職員，我需唔需要幫你報警？唔使啊，唔會嚟嘅啫。你哋啲男女關係其實唔關我事，不過如果因為一個女人影響到我啲計劃，我會好唔開心。張律師，我今日俾你3個 sit in啦。我想同你哋討論下一單我即將要處理嘅官司。喺呢個會入邊咧，我唔想聽到任何同呢單官司無關嘅案情。如果俾我聽到劉子樂、李元亨或者譚雪兒其中一個人名，我會即刻請你哋出去。知道，明白啊 ，understood。你粗略講下呢單官司嘅案情。喺舊年6月6號晚上11點15分。受害人周美君咧就收到佢朋友李子駒嘅電話，約佢去山林道新世紀卡拉 OK 房度玩。大概11點半嘅時候，佢到達卡拉 OK 房，之後佢懷疑李子駒喺佢杯飲品度落咗軟性毒品，喺迷糊嘅狀態下俾佢強姦咗。咁李子駒嘅口供點講？李子駒就否認有向周美君落藥，但佢話周美君嚟到卡拉 OK 房嘅時候咧，神志已經唔係咁清醒，應該嚟之前咧已經剔咗軟性毒品。佢喺周美君自願嘅情況下進行呢次性行為。並唔係強姦。呢你覺得應該點答？最直接咧就證明周美君唔喺自願嘅情況下發生呢次性行為。一直以嚟，強姦案最難引證嘅一點就係女方是否自願，更何況當事人當時係食咗藥，喺神志不清嘅情況下。我哋證明到男方講大話，口供唔可信咪得咯？希素講得啱，只要證明到周美君喺你去到卡拉 OK 房之前係神志清醒，冇食到藥嘅話，就可以推翻李子公嘅口供。我哋需要人證，證明周美君喺入房之前神志仲係清醒。咁周美君嘅口供裏邊有冇講到佢入房之前發生過啲咩事，見過啲咩人？佢話佢去到卡拉 OK 房門口之前咧，就唔小心撞到個侍應，仲㧬冧佢盤入邊3個骰盅，入邊有15粒骰。個侍應仲話佢好快脆已經執翻嗰15粒骰，然後同佢講聲對唔住。希素，我哋要證明譚雪兒入李元亨 office 嗰陣係清醒嘅。喂，我同你講過唔準講啲咩㗎？喺劉子樂送死者上李元亨 office 嘅時候，可能有人見過死者，又會知道當時精神狀況。喂，你哋咪當我死㗎？我同你講咗唔可以講案情以外嘅嘢㗎嘛。但係入面咧一定會有保安員㗎嘛，同埋有啲開 OT 嘅職員咧一定未走，所以一定會有人見過譚雪兒。即刻同我出去。唔該晒，多謝張律師。師傅，咁單案仲使唔使討論落去啊？我碎晒佢啦。但你做咗成晚嘅喎。我碎晒佢啊！今朝早同警方嗰邊同埋律政司阿 Samuel 開個會，佢哋話將會就劉子樂對你嘅指控咧作出檢控，最遲下個禮拜就會落 charge。控告你教唆強姦。你點樣同佢哋傾㗎？你冇同佢哋解釋清楚成件事唔關我事嘅咩 ？Frankie 唔使咁緊張喎，
劉子樂提出咗指控，班警察冇可能翹埋雙手，循例都要做翻啲嘢噶嘛。不過我有信心，單官司就算擺上法庭，個官都會判你冇罪。係咪真㗎？譚雪兒係你女朋友，你點會叫個司機去搞自己嘅女人啫？分明就係嗰個劉子樂想拖你落水，咁咪喺度搞震咯。Michael， 你話係咪啊？係啊，劉子樂本身都有罪，佢嘅誠信同口供一定會受到質疑嘅。你今日做乜嘢啫？入嚟房咁耐，查藥又查咗咁耐。琴晚睇文件睇得夜咗，我唔夠瞓就會頭暈㗎啦。你唔好搞到成間房嘅藥油味啦，攞俾查啦。哦。George，不如叫翻阿張強翻嚟幫手好嘛？李生，我出去，好快翻嚟。佢都係嫌錢唔夠啫，我唔介意俾多少少佢喎。佢都係傻 lead 嚟嘅啫，嚟緊要上庭，佢都幫唔到啲咩手㗎。費事叫咗佢翻嚟之後咧，好似冇咗佢唔得咁樣。總之你信我，單官司冇問題。先生，你冇事啊嘛？冇乜嘢，係個頭有少少痛。冇啦，見你面青好純白，幫你 call 把車送你醫院 check 下啦。唔使。係，我坐一陣冇事㗎啦。唔該晒。咁你有咩就叫我啦。咪照，點稱呼啊？周俊明啊，先生。唔該晒。我係知道 Tony 係邊個，佢就係聯交所監管事務部嘅核數律師，佢叫 Simon Chu。我今日同佢通咗2個電話，佢承認咗係佢 hold 住軍圖嘅 IPO 同埋 send email 勒索你嗰個人。佢有咩同你講？我第一個電話打俾佢，問佢係咪聯絡過我老公，佢咩都冇講就收咗線。但係都唔夠15分鐘，佢主動打返俾我，佢承認佢就係 Tony。佢話佢睇過軍圖交俾聯交所嗰啲財務報告，佢 check 到有15條係報大咗，所以佢每一條要20萬做掩口費。我應承咗佢300萬，我聽日就俾佢。我改變主意，當年都唔俾。老公啊，佢真係會爆你大鑊㗎！佢個300萬俾佢做掩口費，咪當破財擋災咯。你反正都會攞成1000萬㗎嘛，係咪？我哋結婚幾耐？15年零3個月。知唔知點解我會記得？係因為我愛你咯。唔好講呢啲嘢啦，我真係應承咗要俾錢人。你喺出面勾佬，我可以隻眼開隻眼閉。我冇話離婚，我當乜事都冇。試問有邊個男人可以做得到？老公啊，我知道你好愛我，我知道我做錯咗好多嘢，所以我更加唔想你有事啊嘛。崔啟堯都俾你拉咗落馬咯。當老人區遲早都係你㗎啦，我真係好唔想你嘥咗20年嘅心血嚟。你係對我好嘅，你就唔使度條橋嚟呃我。你就係 Tony 喺我面前做場大龍鳳，想嚟揮我300萬。Michael，你放手先。你今日晏晝打3個電話，3個電話冇一個打上聯交所嘅。單勤已經查到個電郵 IP 地址，唔係聯交所，係你公司，係證監會啊！我同你瞓埋一張床15年，你係我最信嘅人，點解你要呃住我一次又一次？點解啊？你而家坐到高層嘅位，唔係因為你本事啊，係人哋俾面我基師撈，係因為你係基師撈嘅太太。你今日調轉頭嚟反我？係啊！我除咗覺得我同你瞓埋同一張床之外，根本就唔係你老婆。你而家都吞咗1000萬啦，分翻300萬俾瞓喺你隔離嗰個人，一啲都唔過分啊！好，300萬啊嘛，
我而家就俾你300萬，300萬，錢啊，錢啊！Case 啊，我今朝收到消息，原交嗰邊喺度審批緊軍圖嘅 IPO， 仲話好快會有結果。件事係咪已經搞掂咗？個錢我交俾 Tony， 件事已經解決咗。由而家開始，唔好喺我面前再提呢件事。我覺得 Henry 呢一排做好多小動作，我咪叫你幫我查下佢嘅，查成點啊？佢早排有約個 YD 成班委員出嚟食個飯，不過都係啲好普通嘅飯局，冇乜特別嘢提過。Henry 隻老鬼俾卓貴堯撳咗幾廿年，平時係扮晒不問世事。我知佢嘅心一直好唔服，今次佢可以出翻嚟，一定會做啲嘢。我冇估錯嘅話，佢一定會拉攏我身邊嘅人，企喺佢嗰邊。你同我查下，究竟有邊個人已經轉咗態？我知點做。佢仔案發當晚喺元亨發展當夜間嘅石雕，佢叫周俊明。你咁樣做會唔會抵觸咗你而家緊嘅單 case 啊？我而家已經唔係李元亨律師嘅團隊啦，1個鐘頭之前我已經向佢請辭咗。點解啊？李生成日都嫌我成身藥油味，我怕有一日咧佢卒之頂唔順，所以我開口先。陳學恩單 case 你都俾個 tips 我，今次就當我還翻個人情俾你啦。唔該晒你，Michael。Hi， 你係周俊明先生啊？係，你係？我係劉子樂先生嘅代表律師，我叫方玲。Andy 啊 ，Michael， 將我手頭上嗰個股票全部放晒，轉晒做孖展，沽空元芳發展。我已經同元芳發展嗰邊提出要求，要佢哋交出嗰晚9點之後仲未離開大廈嘅員工資料，但係佢哋到而家都仲未有任何嘅回覆。嗰邊一定唔肯俾啲資料我哋啦。我諗要同法庭申請先攞到。到法庭出埋 permit， 李元亨嗰邊都已經做晒手腳啦。誒，打俾 Martha 睇揾唔揾到新料啊。Hazel， 點啊？我啱見過元芳發展一個保安員，佢叫周俊明。喺案發當晚，佢見過死者，仲同佢傾過偈。小姐啊，你上邊一層揾邊個㗎？我上18樓李生啊。好，你等等啊。Hello， 有房係要上18樓，麻煩開部 lift啊。唔該晒你啊。你係咪 Shirley 啊？我啱啱睇雜誌都見到你啲相㗎。你認得我啊？係啊，我同網上面班 friend 都好中意你㗎，覺得你一定會紅啊！多謝你啊，我會繼續加油㗎。姓周嗰個有冇講譚雪兒當時狀態係點啊？絕對正常。咁我哋應該即刻揾嗰個周生，安排佢喺警署度落口供。佢已經拒絕咗做辯方證人，佢擔心如果出面幫劉子樂嘅話，會影響佢而家份工作。但喺電梯度，佢叫死者幫我錄嗰段片俾佢女朋友。段片佢過咗俾我。今日咧係12月18號，咁遠離12月19號咧，仲有1個小時啫喎。咁我知呢一日咧就係我前面呢位靚仔保安哥哥嘅女朋友阿 May 嘅生日。阿 May， 我喺度咧想祝你生日快樂，希望你嚟緊呢一年咧會越嚟越靚啦。我到啦，我唔同你講住啦，因為如果呢個廣告傾得成嘅話咧，你哋一定要捧場啊！拜拜。
條片講咗時間，影埋地點，咁就證明譚雪兒喺入李元亨 office 之前嗰一刻都仲係清醒。李元亨根本就係度講大話。如果交條片俾警方嘅話，就暴露咗片主嘅身份。但佢同你講過話唔想牽涉入呢件事度，我哋咁做對得佢住咩 ？Martha， 你話咧 ？Hazel， 我哋可以當冇睇過呢段片，但係劉子樂好可能因為咁樣而被判超過15年嘅有期徒刑，而呢條片至少可以幫佢坐少3年監。一份工同3年監禁嚟比，你覺得邊樣嘢嚴重啲啊？咁你覺得我哋應該點做？你記唔記得張強最叻係玩邊招？佢最中意嘅就喺網上面製造輿論。我哋將呢條片交俾警方之前，今晚就將呢條片掉上網，等全香港嘅人都知道李元亨喺度講緊大話，佢嘅口供唔可信，先至係對劉子樂最有利。Libby， 你先表態。我贊成。Hazel， 咁你啦，你先係負責呢單 case 嘅律師，你有最後決定權。好，我都贊成。何謂看穿真假？何謂是非黑白？人在變天的一瞬間，前行後退全部要抉擇。絕寧懸崖未會怕，只要活於我的公義下。局勢如期未會怕，堅決直到盡頭未折返。我信的肩負全部代價。是與非從來無放下，就算風急雨滑，未來極力維護的不會退翻，沒困惑。